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航仔啊。咁今期航仔嚟到嘅咧，就係我哋惠陽嘅中心區呢個地段啦。咁今日睇翻嘅呢套盤咧係42個方，而且咧依家帶埋裝修，只賣呢個價格咧17.8萬，寄翻落嚟咧4300蚊左右呢個價單就可以上會啦。咁同樣咧，佢都係可以做埋我哋呢個分期嘅，做埋呢個按揭，首期咧大概3-4萬蚊就可以攞低呢套屋苑啦。咁首先嚟講翻，我哋接翻落嚟要睇翻呢個樓盤咧，就叫做我哋春泉城市廣場嘅。咁呢個樓盤喺呢個位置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有知名度嘅啦。咁同時啦，我哋呢邊呢個商業咧係非常之完善嘅。咁對面啦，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天虹啦，老天虹呢塊咁大家都可以睇到我哋呢個 M425嘅呢個公交車輛。咁呢個公交車輛咧係可以直達我哋沙田地鐵站嘅。咁沿住我哋呢邊行翻落去咧，仲有翻個大型嘅呢個市場啦。咁旁邊咧都有翻大大細細呢啲超市食飲飲呢啲嘢，全部都可以滿足晒嘅。咁沿住呢個方向搭翻車落翻去咧，就可以直達我哋沙田地鐵站。咁全程咧大概都係20分鐘左右啦。睇翻我哋呢個紅綠燈咧呢個時間啦。咁同時啦，我哋呢邊交通同埋商業非常之方便之外咧，仲有翻啲咩咧？就係我哋醫療啦。醫療咧就係我哋對面就有翻個大醫院嘅，就係我哋呢邊呢個三和醫院啦。都係非常之出名嘅，為咗我哋身體保駕護航係完全冇問題噶。咁沿住我哋呢邊啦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惠陽區嘅呢個區政府啦。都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嘅呢個半島公園啦、體育館啦。呢種大型嘅休閒配套嘅地方咧，都係非常之集中嘅。咁呢套房講真嗰句咧，就要執翻下。等陣咧，航仔直接帶翻大家上翻去睇一睇、望一望先啦。咁而家航仔就嚟到呢套屋苑啦。咁呢套屋苑咧，講真嗰句咧，戶型咧真係唔錯嘅，都係非常之 OK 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翻入翻門之後咧，我哋左手邊呢塊咧，就可以坐埋我哋呢個餐廳嘅位置嘅。咁再過翻嚟呢個角度啦，就坐翻我哋呢邊呢個客廳啦。咁呢個客廳咧都係方方正正嘅喎。都唔會感覺細，而且咧採光咧都係有翻嘅。咁到時候咧呢邊咧都可以推翻出去嘅。嗰邊上邊樓下都係要搞翻推翻出去嘅。咁到時候我哋都可以搞埋。但係要上邊嗰戶頭嘅人咧裝修嘅時候搞嘅。咁再過翻嚟呢邊啦。就係我哋呢邊呢個房間。咁呢個房間咧都係好大廈。咁依家咧就做翻咗有空調嘅。咁之前呢套房咧係有做翻個出租啦，但係依家咧就冇租噶啦。大概都係要成年啦。呢套屋苑咧都冇住翻個人嘅。咁衛生到時候咧都要執下，咁成個屋苑咧都要執下。咁我哋呢個房間咧同樣都唔細啦，到時候呢邊咧就可以做埋我哋呢個衣櫃嘅位置，直接做翻到頂呢種定制櫃。咁出翻嚟呢邊啦，就係我哋呢邊呢個廚房。咁我哋廚房嘅空間嚟講咧都係 OK 嘅，到時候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個躺門啦，或者唔做都得。咁我哋雪櫃位置係擺喺呢個位置噶。咁呢塊啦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嘅位置，到時候咧我哋呢個咧就可以做翻個灶頭啦。咁我哋都係可以使用天然氣噶。咁到時候我哋開通下就得啦，或者成個廚房到時候我哋都做埋呢個定制櫃，直接做翻到頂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衛生間。咁呢個衛生間嚟講咧，空間都係幾大下嘅。咁依家燈咧就壞咗啦。咁我哋呢個燈係壞咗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有做翻我哋呢個雙陽台，雖然唔大啦，但係擺埋我哋洗衣機或者放翻啲雜物咧都係 OK 嘅。咁而家用翻嘅咧就係我哋呢個電熱水器，到時候咧都可以做埋我哋呢個天然氣嘅，都係 OK 掂水嘅。
咁我哋呢個屋苑講真嗰句咧，戶型嚟講咧，真係冇得嫌。咁而家賣嘅價格咧都係平嘅，17.8萬就可以攞低啦。但係咧都要自己執下，而且呢個位置咧真係 OK 掂水，環境咧周圍咧配套咧真係 OK 嘅。住翻喺呢度最主要咧就方便，交通方便，商業方便，咩都方便。咁大家如果睇到呢套房OK 覺得啱嘅咧，就可以過翻嚟睇一睇，望一望，實地過翻嚟考察下，睇翻下周圍嘅呢個環境睇翻下呢套房屋嘅質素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行仔咧都係唔會收任何呢個費用嘅，車接車送，好嗎？咁呢期視頻啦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行仔咧，幫行仔點翻個關注，同埋咧點翻個 like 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